弟兄姊妹早晨，早晨，歡迎你翻到嚟生命眾浸信會嘅聚會，而我哋一齊企起身好唔好啊？同你身邊嘅弟兄姊妹講聲早晨好唔好啊？線上直播嘅弟兄姊妹都早晨，早晨，同你隔離嘅人講聲早晨好唔好啊？我哋今日咧同隔離嗰個打招呼係因為我哋同佢有關係啊，係咪啊？所以有冇帶住一份關係，再次同佢講，同你一齊敬拜真係好啊！網上嘅弟兄姊妹同你敬拜一齊真係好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唔單止我哋一齊有關係，喺聖經入邊，約翰福音15章15節咁樣講話咧，原來耶穌都好想同我哋有關係啊！佢話從今以後，佢唔再稱呼我哋係僕人，佢稱呼我哋為佢嘅好朋友。阿門！多謝主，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回應我哋嘅神啦。因為僕人唔知道主人嘅事，唯有好朋友之間，我哋能夠傾心吐意。喺今朝早上嘅敬拜，讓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向到佢傾心吐意，嚟到領受主今日要同我哋講嘅說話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敬拜主。究竟因何使你把我掛牽？我呼喊聲，你聽見？是否你如今也將我念記？主你大愛，令我驚訝。究竟係乜嘢呢？究竟因何使你把我係神你嘅愛？我哋多謝你。我呼喊聲，你聽見？是否你如今也將我念記？主你大愛，令我驚訝。我已作你良朋，我已作你良朋。你看我作良朋，你的密友。我已作你良朋，我已作你良朋。你看我作良朋，你的密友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時刻紀念我哋。你唔係高高在上嘅神咁簡單，你更加顧念我哋嘅需要。所以讓我哋宣告，主，我歡迎你嘅同在，我歡迎你今日喺我生命上面同我說話，同我建立一份更深厚嘅關係。我哋敬拜你。究竟因何使你把我掛牽？我呼喊聲，你聽見？是否你如今也將我念記？主你大愛，令我驚嘆。嚟到宣告我係神嘅好友，我已作你良朋，我已作你良朋。你看我作良朋，你的密友。我已作你良朋，我已作你良朋。你看我作良朋，你的密友。I am a friend of God, I am a friend of God, I am a friend of God, I am a friend of God. You call me friend, I am a friend of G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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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. You call me friend, I am a friend of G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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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. You call me friend。弟兄姊妹，可唔可以我哋一齊開聲？我哋多謝耶穌嗰份嘅愛啊！多謝佢時刻紀念我哋，多謝佢看我哋為寶貴，多謝佢回應佢嗰份恩典。I am a friend of
of God. I am a friend of God. I am a friend of God. You call me friend。高超嘅真神，我哋高舉你。高超真神，你最尊榮，卻稱呼我哋係你嘅好友。好友。繼續嚟到宣告我哋嘅身份。I am a friend of God. I am a friend of God. 呢個係耶穌對我哋嘅稱呼。I am a friend of God. You call me friend. 佢紀念我哋，佢愛我哋。I am a friend of God. I am a friend of God. I am a friend of God. You call me friend. 主喺聖經裏面話，人為朋友捨命，人的愛沒有比這更大的。而耶穌基督你就係咁樣為我哋捨命，所以主你係我哋最大最大嘅朋友，因為你流出嘅寶血，我哋得以被潔淨，我哋先至可以今日嚟到父神嘅寶座面前去敬拜佢，全係主你寶血所作成嘅功。多謝主。
心頌讚，全心愛慕主你。我哋講，我哋屬於你。對我說，我屬於你，我這生命掌握你手中。我決定要，我決意奉上。嚟到話俾主聽，你有幾咁愛佢，你有幾咁需要佢，你有幾想嚟到佢跟前。多一次復興
信實不改變嘅。過往裏你信實意義，到永遠對我哋亦最好。如果一刻這呼吸意義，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我。過往裏你信實意義，直到永遠對我哋亦最好。如果一刻這呼吸意義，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我。過往裏你信實意義，直到永遠對我哋亦最好。如果一刻這呼吸意義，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愛。你恩典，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你願我獻上，幸福這一刻，我所有都歸你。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你願我獻上，幸福這一刻，我所有都歸你。你恩典永遠在一生最緊貼我。過往裏你信實意義，到永遠對我哋亦最好。如果一刻這呼吸意義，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我。再一次大聲宣告，過往裏面，過往裏你信實意義，到永遠到永遠對我哋亦最好。如果一刻這呼吸意義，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我。我都歌唱你的恩典與我。主，我哋感謝你，我哋咧願意去永遠咁樣去歌頌你俾我哋嘅恩典同埋愛。我哋願意永遠咁樣去追隨你，去竭力咁樣去保守我哋，去讓到我哋能夠去追住你，永不去離棄你。因為主你愛我哋，求主你悅納我哋今日嘅敬拜同埋所有一切嘅禱告，亦都保守陣間落嚟講道嘅時間。奉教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。阿門。我哋俾一個掌聲，愛我哋嘅主。弟兄姊妹清楚。